哇！呢度得唔得啊？因為山泥傾瀉。哇！因為呢度仲衰過布達橋啊，咪就係所以我哋衰過布達橋咯。哇！哇！你哋咁閪危險，係啊！哎呀，咪最，就扮上左邊上得啦，即係唔好踩咗青台啫嘛，就係要，係啦，嗰行晒左邊就冇嘢。哇！呢條咁嘅路，真係唔撚聽都係講嘅。我真係揦嘢揦好撚多次㗎啦。哇！有冇嘢幫手？以後都要堅持己見，冇人順利。你行親身路都係，行親身路都想死㗎啦。唉。行呢度強啊！強啊！點解你又唔行呢度啊？嗬，強啊！我哋係咪喺嗰度過嚟㗎？係啊，嗰邊嗰條呢條，下邊嗰條。唔係，望前邊仲有冇路行到啫？係一路都有路。靚啊！呢條。係呢啲過呢啲間位衰啲啫嘛。哇！呢條路真係仲衰過貝納奇啊！嗰貝納奇咁靚。係咯，闊幾多？呢條瓜窄到咧，真係驚啊！係咪講笑啊？如果咁樣睇都冇路嘅喎。冇啊！你要唞耐啲啦 ，Ken 哥借晒皮，擺車都冇力啊！睇下先啦 ，Ken 哥。哇！仆街啦！最精神啊，奇雲咯。開始冇水添喎。唔使爆流都有理由嘅。好彩我哋買咗支嘢。就算爆都冇，推到就得。仲喺度。睇下先啦。哇！唔係，依家落嘅好啲嘅。未必啊，唔知啊。係咪㗎？純落？會唔可能純落？呢度係山腰位嚟㗎，呢條路。即係沿住山腰過。係啊。呢真係大撚鑊。我印象就係唔係點會咁長你玩啫？屌你老味，玩自己個玩係，屌你老味，唉。1/5咋？我哋而家300米高。唔係喎，冇喎，唔使上啦喎。喂，真係㗎。